啱過嚟。阿媽講先，阿媽講咩啊？點結阿彪啊，祝你新婚快樂，百年到老。阿彪祝你快到先結完婚，生個咁聽話、咁得意可愛嘅 BB。係啊，嚟啦 ，hello，係啊，好乖啊！誒，彪彪嚟嚇，誒，我個仔仔啊，嗱，有老葱亂嘅都有啊。呢個係舅父，喂，結新婚快樂。喂，唔好結婚。喂，你講，我未講。我咧，啊，sorry 啊，邊我哋嚟唔到啊，你唔好怪我哋啊。我哋山寨嘅人喺梁山一路祝福你啊，送歌明豆，